四我呢條係拼多多開箱片，廢話唔講太多，費事冇人睇。第一個電話殼，會唔會講得太細聲？電話殼。第二個耳環收納盒。第三個第二個電話殼。耳窿清潔器，因為我自從細個釘耳窿之後，冇再即冇清潔過耳窿，一次都冇。上次咧都喺網度睇過，今次即係第一次買翻嚟試下玩下，希望有用。唔知影唔影到？應該耳環 OK，我冇斷到，歪咗少少。事關之前又係拼多多買翻嚟嘅球，蝴蝶上邊呢個位入邊嗰度有位斷咗，結果我條繩又咁樣翹住，搞到好似就嚟要斷咁。下面呢度就冇事，第一次整冇驚嘅，有啲樣衰。last 一個冇睇清楚，咁多嘢綁住啦。易折疊嘅穿戴甲收納盒，之前我唔知係咪咧拼多多買嘅，總之呢兩個敷晒你嗰間穿戴甲鋪嘅張相擺喺呢度，自己入去睇。啱啱去咗掉垃圾，費事一啲黑機啊翻即刻又煩我。苦啊！唔係辛苦個苦，係老虎個苦。咁樣就呢條片嚟到咁多先，下次再見，拜。
親到你咗少少。
自戀。呢張貼紙俾我啲 friend 啦都得喎。真係唔妥噃。阿媽，其實影到你啊！你個背影，我就話咗我唔識飛人啊！你揼水先啦。即係手拍住，要我咁樣趴低嚟行你陣間。你唔係講嘢慢慢講嘅，我唔識飛埋你把聲嘅喎。好啱嘅。你嘈咗啦，好尷尬啊！整死佢包嚟嘅，啊！一睇到晒。我唔記得燒咗佢。我以為燒咗你啊！哇，好嚇啊！仲係一拍點啊！花住啲水，一支嘢用兩邊。我都唔識飛人啊！